係整一個洋葱湯，呢啲係我哋會用到嘅材料。我哋將啲洋葱切絲。燒紅個鑊先，好啦，個鑊熱啦，咁我哋就將啲牛油倒落去。然後將啲洋葱喺度煨。我哋要將啲洋葱炒到佢焦香，用中火翻炒，每隔幾分鐘將佢翻炒就得㗎啦。我將啲洋葱全部將佢鋪平喺個鑊底，令到佢受熱均勻。每個幾分鐘我哋就嚟炒到咬佢就得㗎啦。呢度一個呢打嘅清水，我哋大火將佢煮滾佢先啦。水滾啦，我哋將佢熄咗做中火，將所有嘅調味料倒晒落去。將啲火熄到細火，然後我哋將佢冚埋焗40分鐘。每次翻炒之後，記得要將啲洋葱均勻咁鋪翻平佢。炒成咁樣就得㗎啦。啲湯已經煲好啦，記得閃微喎。預熱焗爐250度。我哋將個方包切咗佢，大細都冇乜所謂㗎。我哋陣間可以平均咁將啲包擺喺個湯面上邊，咁可以晾住啲芝士。芝士一部分我將佢切片，一部分呢我就會將佢切絲。我哋將啲洋葱平均咁分為3份，將
我哋聞到啲洋葱好香嘅，咁就將佢分喺3個碗裏邊啦。將啲已經煲好咗嘅湯都倒落去個兜裏邊。啲香葉我哋就唔倒落去啦，但係啲百里香咧，我哋可以不埋佢。平均咁將啲湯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麵包鋪喺面，將啲芝士片都鋪喺面。跟住就將啲芝士碎鋪喺啲芝士片上邊。個爐已經預熱咗啦，預咗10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就將啲湯擺入去，我哋淨係需要將嗰啲芝士焗溶就得㗎啦。